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就同大家講下呢個抽包嘅結果，抽到嘅結果。因為其實上次我已經拍過一條職場開封嘅片啦，不過唔小心已經上傳埋㗎啦。不過唔知點解啦，唔知咩無端端咧，好唔小心地 delete 咗咯，係啦。咁所以今次要再拍過咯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咁就係呢輯啦，係啦。咁佢係好特別地咗3R 我啦，但係佢話淨係得2粒 R 咯，2粒 normal 啦，但係佢淨係俾咗1粒 normal 我，係咯。先一個飛面造型閃嘅，就係 Otto 下 Level 1嘅裙，仲呢個 Prism Stone Pop 造型品牌，呢件連褸上衣係 PS-星-01星，講錯嘢。仲呢個 Dear Crown 嘅一條迷你裙係 DC-09星，SR 嘅。仲呢個酷造型Ito 嘅褲 S02-26星，呢個飛面造型閃嘅 Lina 嘅頭飾，呢個 Bell 嘅人頭 stone Bell 嘅一頂帽係咁嘅，係咯。S03- 睇唔到08星係 R 嘅，亂咗添呢度。仲有呢一個 Star 造型 Delu 嘅鞋，新挑戰勞動大賽嘅，不過我重複咗，係咯，好可惜。咁係啦，咁今日嘅介紹就完畢啦，即係開封就完畢啦。咁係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